我就係都唔明點解都少撚過一半嘅咧。其實投票係一件好撚困難嘅事咩？我都唔係好明。你登記咗，因為佢得47% 係 base on 已經登記噶嘛。全香港得一半合資格選民登記300幾萬係啊，300萬左右嘛。咁你47%已經係 base on 嗰啲係隨時攞張身份證去你 assign 嗰個票站就已經投到噶咯。你要明白都唔撚去做喎。我哋香港地有好多黃遠枝嘅，屌你我100幾萬人喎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真係我唔係吹，即係可能吹水啫嚇。即係如果我俾我去選立法會嗰啲乜鳩佬咧，我第一條嘅政綱就係咧，如果唔好俾我選到，我選到第一條咧就鼓動立法，邊個唔撚投票槍斃。屌你老母，咁啊可能即刻喂，對手攞晒票嘅投，咪投票唔係自由嚟嘅咩？唔係，我覺得你投乜撚嘢俾邊個冇問題嘅，但係你要參與。投票係自由嚟嘅喎。唔係，我好反感。你可以投白票，入去個站度遊下蕩乜鳩都好，你要入去。呢個唔係自由，係你嘅責任。你投邊一個就係你嘅自由，即係交稅嘅。但係入去係你嘅責任，即係交稅咁咯。呢個我嚴重覺得係需要，因為點解會咁呢？如果唔係咧，嗱，譬如我去選議員啊，俾我選撚到嘅話，我第一批點解話要槍斃晒嗰啲唔投票嘅人咧？喂，屌你老母！喂，我有權唔投嘛？因為你don't give a shit to呢個社會同呢個政府嘛。所以作為我如果成功做議員，我只需要照顧投票俾我啲人嘅啫。你班唔投票嘅槍斃啊！屌你老母！我覺得係咁喎應該，因為如果連投票咁簡單嘅嘢你都唔撚做，你憑乜撚嘢話香港是我家或者你愛香港？我唔需要你投建制或者泛民，冇逼你嘅，入到個票箱度遮住噶嘛。你投邊個其實我唔知嘅。但係你係應該要行入去嘅，呢個係好撚緊要。就算唔撚槍斃，起碼罰款5000。你要話你翻工好撚緊要嘅，你咪翻咯。屌你，俾翻5000蚊個政府，屌你又冇啊！咁我睇下會唔會推高到起碼去到80-90啊投票率。喂，我成日覺得啲人就投票係自由，屌你老母！你投邊一個係自由？但係你要去係你嘅責任，呢個要分翻清。其實咧，全世界有2個國家咧係有阿 Terry 嗰種狀態嘅。一個就係北韓，好接近㗎，幾乎100%投票率啦。另一個地方喺邊度咧？新加坡。新加坡係講到明，如果我冇記錯啊，法例寫明你係登記選民就一定要去投票，所以好多人唔登記做選民嘅佢哋，即係驚麻煩啊嘛，無啦啦做咩捉錯事忽啫。咁我都覺得其實係嘅，我唔明點解。即係你覺得我咁樣係極權？唔係，我意思你而家用我同金正恩比，我淨係揾到呢2個例子，我冇辦法，大佬。OK，咁唔係，我想講嗱，我唔係反對，我都覺得我唔明白嘅係，可能香港所謂冇公民教育啦，國民教育佢哋成日想講，但係公民教育佢哋唔教嘅，從來冇教育過我哋咩叫投票就係你公民責任，係責任，唔係你可以選擇做唔做。選擇投俾邊個係你嘅權利，你要去係你嘅責任，我就係分清呢樣嘢。你入到去黑箱作業，如果及住你話嗱，你一定要吸民建聯啦，如果唔係唔吸咧就打鳩你，嗱咁就冇自由啦。你入到個票箱度做乜撚嘢，我唔撚理你，你起碼要去嗰度打卡。係啊，即係我唔明白係咪我哋對我哋呢一代嘅人教育唔夠咧？不過我覺得好令我更加有希望嘅就係咧。我覺得係可能過咗所謂雨傘運動之後咧，係多咗人想投票嘅。但我最近睇報紙喎，係嗰啲60歲樓上嘅多咗喎，即係雨傘運動令到老人院啲老人家辛苦咗喎，仆街！真㗎，唔係我吹水㗎。今日睇報紙，因為佢最近個 stat 開始公佈啦嘛，公佈嗰個選民投票個比例啊，你唔好咁開心啊！24歲樓下嗰啲多咗好撚少咋，係25到30稍為真係多啲，最撚多係邊撚咋？60歲樓上，屌你老母！即係佢動員嗰班諗住，即係啦，就係仲有一半冚家產係喺個社會度唔知做乜鳩㗎，我同你講，嗰班係最應該槍斃，令到香港而家半生不死咧，就係呢班人，就係嗰啲咩沉默大多數啊，冇問題嘅，你支持中央，你嚟投票啊，投緊曬民建聯，咁我哋玩撚完，屌你冇最撚簡單嘅，唔撚使再拗啦，冇爭議啊！全部立法會都係中央啲人最撚好啊！即係反正你如果你表態係支持中央嘅，你咪去投咯！屌你老母，又唔撚投，又話我哋啲人搞屎棍，搞乜搞柒？喂，咁你是但而家要吹個風，你企埋其中一邊，大家話俾大家知個風應該點吹嘛，而唔係翹埋張手話我討厭政治啊，乜都政治化，屌你老母！呢個社會就係有政治噶啦，辦公室嘅有政治噶啦，家庭嘅有政治啦，屌你老母，唔好做人一笨！乜都係政治化，嗰啲咁嘅仆街葛珮帆輸區議會係因為而家越嚟政治化，我屌你老母！呢個社會就係政治，冇人嘅社會就冇政治。
O K 喎，咁你戇鳩啊！你屌你！我都覺得嗰句戇鳩。有人就有政治噶啦，屌你老母係啊，冇晒人死鳩晒啦，咁咪冇政治咯。係啊係咪要咁樣啊？黐線噶啲人，但係你知唔知？又有一班人好撚 buy 呢啲咁嘅説話咧，屌你呢個社會係分裂㗎，屌個老母，屌！